我哋就嚟試車啦，咁啊萬眾期待係嘛？今日試我嘅瑪莎拉蒂 First Impression 係點樣啦？因為我都係揸咗幾次啦。Let's go！ 咁我哋出發。哇！其實呢部車咧，當你揸完 Set 4再跳翻落呢架車，我覺得呢部嘢係超級舒服嘅。咁而家呢個係普通模啦，其實都有推背感嘅。部咧個數據上係5秒2啦，佢有 Gran Turismo， 佢有 S5S 啦。因為佢用 F1 波箱咧，咁啊要成日都要換嗰塊幾粒紙啊，講都話要差唔多4到5萬啦。如果你出面換，係啦，今日咧我哋就會好斯文嘅。輕輕鬆鬆咁啊揸，因為其實我本身係比較斯文少少啦，咁啊叫我做部咁好斯文啦，係咪？我屌你！What the hell？Sorry， 緊張咧就係我唔係講笑，你揸開啲8秒，你再揸啲5秒啦，佢唔撚使 Sport Mode， 完全係兩個世界嘅事。唔好揸快車啦，大家危險啊！知唔知啊？大家今次係第2次揸呢一部車啦，咁就。呢個感覺咧係好撚穩，同埋加速係好撚有力。我冇啊，我而家同緊媽咪食飯啫嘛，咁你都早啲翻去咯喎。好啦，咁拜拜。What the hell man？ 哇！搞咗 Sport Mode 之後，呢部車係 sharp 好多啊，完全係。不過油站已經係在呼喚當中。我哋嚟咗個特別嘉賓啊！係咩？係啊，你行錯路啊！緊張啊！中環有拉麵嘅咩？咩啊？你帶我去喎！嗰間我知啦。咁你就會見到油站噶啦。油站嗰個都知係邊個？咁啊問我，點解呢排唔揸 Set 4嘅？你覺得係點啊？神奇啊！我覺得好神奇。因為元朗，我發覺元朗好多人都識喎，喺嗰邊。多謝元朗嘅人。不過我哋其實都係喺隧道先試咯。條係咪黑絲啊？我唔係啊，我今日冇着絲襪㗎。點樣唱話 ？Green tea in the morning。已經嚟到紅隧啦，咁我哋即將試下條喉嘅聲音啦。我諗我咧開 Sport Mode 啦。驚唔驚？backfire 啊！哇，頭先 backfire。算啦，冇油啦，唔玩。即係個操控又唔係話想象中咁差嘅，啲人話好差，加速又好鬼慢嘅嘛。我轉彎架車係即係嗰個避震係唔會點樣側埋一邊咯。我部 Set 4會咯，但係呢部都幾好。我覺得夠用咯，5秒真係好快。你揸開8秒，你揸5秒，簡直就係兩個世界嘅。幾好收，佢一上到好高嘅山頂上邊咯。我覺得呢部車好穩定。穩定啊，同埋都好靜。好鬼少靜喎真係。2 hours later。好啦，今日就拍咗咁多先啦。而家係未完成品啦，我會搞條喉啊，包圍都會整佢啦。好啦，咁啊，今日拍咗咁多先，咁我下集再見，拜拜。